今日煮一味紅燒豆腐蛋啦，健康方便又簡單。紅薯快手快腳蒸咗佢先，個鑊熱咗呢就噴啲油開始煎蛋啦。呢度呢我係放4粒蛋嘅。煎蛋嘅時候一直刮個鑊地，咁蛋呢就冇咁容易煎燶啦。然後將佢煎成4方嘅形狀，搞掂。然後將佢切成一塊一塊，好似豆腐咁切法。呢度我係用2嚿豆腐嘅，切到方塊，然後將啲蒜片一直攞去炒，一直煎。一味煎嘅時候呢，就落啲黑豉油、胡椒粉同埋2茶匙嘅香菇粉，哇，真係香到不得了咯！煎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倒一杯水，攪下佢，然後將切成方塊嘅雞蛋呢倒落去，然後冚蓋。一滾咗之後呢，就打開蓋，將個火候較細，用細火慢慢滾，俾佢收水。20分鐘過後，從蒸爐拎出啲紅豉，擺啲白菜落去，再蒸多個10零分鐘。呢個時候呢，蛋同豆腐嗰度已經開始收緊水啦。夾啲料放去個碟嗰度，哇！呢個時候呢，真係香味十足啊。然後呢，將之前啲湯汁煮滾，用太白粉將佢煮成濃稠，再將啲湯汁倒落去，你睇下幾正。雖然呢唔係啲咩山珍海味，但係呢勝在健康又實在啦。呢啲味我哋嘅平民百姓嘅人間煙火味咯。啲蛋呢吸收晒啲湯汁嘅精華，啲口感呢彈牙又紮實。1個字啊！正。